點樣算成功？如何定失敗？好多人，尤其係男人，都想自己成功。我想問下，咁如果係你哋會為咗錢揾錢放棄啲咩咧？問親都係錢嘅，你哋啲問題。我哋而家講緊價值觀啊嘛。價值觀唔一定係講緊錢噶嘛。點解女士會問條咁嘅問題？我諗呢個問題反映咗幾樣嘢啦。第一個就係大家對錢嗰個重要性係有一個一定同埋合理嘅程度嘅。今日嘅阿燦廖偉雄點睇成功？成功唔係一代表有錢㗎，搞清楚先。我哋搞清楚整個理念先。我不嬲都企呢邊㗎，係啊，你個 market 就係咁樣㗎啦，留意啊！啲買家嚟到咧就會睇佢啊呢個呢條靚仔幾靚仔喎，好揀你啊咁樣。我而家揀男神咧，我就真係純粹睇樣，我覺得我中意呢邊個樣多啲，所以我就揀咗呢邊。咁佢有機會走入去入境啦。如果冇人揀嗰啲咧，咁就全部咧就要起碼喺度咧就幾個月都未頂嘅。都靚仔，但係真係好靚仔樣咯。佢就真係成熟穩重，同埋佢隻眼真係好靚，我好中意。收拾心情，阿燦以更大嘅信心去迎接更大嘅成功。好多人就話開咗幕之後，原來面對面講嘢係兩樣嘢嚟嘅。俗世嘅人簡單，佢只不過就話：哎呀，佢有錢啊，成功啦！呢個俗世裏邊，即刻覺得佢人係有自信啦，但係佢望住我好緊張。哎呀，我諗第一件事佢哋一定要唔係好 care 啲人窮咯，係咪？佢破咗產㗎啦，佢唔適合啊，乜嘢唔適合啊？我諗我同阿劉生最大嘅分別都係呢樣嘢啦，即係有啲人可能你心目中係男神，喺第二個人心目中其實我都唔知佢邊個。OK， 唔緊要，百貨應百客，記住呢樣嘢。最後咧都係覺得樣啊，成個 package 好似呢邊好啲，我有二位啦。百貨應百客，喂，已經大家急不及待。唔同嘅 product 有唔同嘅買家。呢個世界唔係得一個賣家嘅。如果你即係仲係好多夢想嘅時候，咁我幾年之後先至結婚。呢個世界唔係所有靚女先可以結婚㗎，好多好醜樣嘅、好流爆嘅，佢拖住一個靚仔老公㗎，係唔同嘅嘢，大家唔同嘅需求。現實啲咯，貼現實嘅社會咯，真係。我25歲都唔會揀嗰個咯。你要聽呢啲人講，你選擇乜嘢嘢？24歲先畢業嘅。OK， 你可以今日話我嘅層面未達你嘅需求，都係遲一年啫係嘛？我做呢一行咧，學歷就唔係話咁緊要嘅。嗰班人你可以話俾佢聽，我發起上嚟可以好發嘅，你睇住嚟。呢個就係做人，呢個就係氣勢。跟住嚟緊嘅係光影流程。